早晨，我係你老豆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銅鑼灣，有啲咩搞作咧？就係要去修復唔同語言嘅衣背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決定要去修復最簡單嘅兩個語言先，日文同埋英文。係佢哋歌寫。咁其實呢一個時間咧已經係夜晚10點幾啊，差唔多11點噶啦。但係估唔到咧，原來銅鑼灣嘅卡鋪咧開到咁夜噶。咁我希望咧今日可以喺呢度成功抽到日文同埋英文版啦。好簡單啫，係咪啊？日文、英文係最基本嘅喎。呢兩種卡都冇嘅話，你唔好開鋪做生意啦。Alright, no bullshit, let's go。買天抵啲啊，買天先咁。哇，咁多嘅！麥當勞送餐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去咗呢一間卡鋪度買咗日文版嘅太晶衣背同埋英文版嘅 Prismatic Evolution 啊，咁佢哋都係同一彈嘅嘢嚟嘅。咁我哋即刻就嚟開箱睇下啦。之前喺最平嘅時間冇買到，而家咧開始炒起，我先至翻轉頭儲衣背咧，真係極大遺憾啊！冇辦法啦，都要追啊！好，打開日版咧。總共係有10包嘅，咁呢啲長條盒嘅背誌咧，一向都係會有 God Pad 喺入邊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都希望可以喺呢10包入邊中到 God Pad，一次過儲齊晒所有嘅衣背。其實我自己咧最想要係仙子衣背嘅，因為仙子衣背真係超靚超得意。太陽衣咧係我第2個想要嘅，不過咧因為佢唔係色圍嘅，佢係普通紫色嘅版本咧，冇咁愛。如果佢係色圍嘅，我會再愛啲。我中意綠色嘅東西。OK， 我哋而家開第一包，好，第一包，好 Ace Bag，係咪中咗啦？哦，係一個普通版，係一個普通版嘅月亮衣背啊！入個套先，唔知入唔入會突然間升起個價錢啊！講緊以前 Tag Team 嗰啲 RR 咧，依家都升起翻，所以入套先，唔知會唔會有一日突然間爆升。我最想見到嘅仙子衣背啊！冇 God Pad 啊！我哋係 God Pad 常客啦，已經係，所以我哋而家非常之期望係會中到 God Pad 啊！中到一個普通嘅 EX， 差唔多開咗一半啦已經，但係都仲未出我哋嘅保底啊！OK， 普通嘅 EX， 哇呢個好薄啊！哦，有呢個精靈球閃。好普通 EX， 我覺得你一開就會中咯，次次都係咧，你突然間插手跟住就會領咗我個光環咯，將我嘅光環全部帶走啊！我見到好似有嘢中喎。哦，普通嘅 EX， 哦，中咗人，係咪已經冇咗個位啦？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中咗人係咪真係？人係爆倍？爆倍係爆倍，佢一定有 SL。哇！金水金水。你仲可以有張 SL。咁正，收到你，God Pad唔該。EX， 又係精靈球閃，呢一張係精靈球閃，好似冇乜作用。我哋呢包都係會中咯，見到已經反反地咯。仙衣，多龍交翻喺我手上啦，都係最後兩包啦，究竟會係咩 SAR 咧？又係 Last Pack Magic，真係 Last Pack 喎，好似志明姐姐會唔會呃我啊？未到都係Master Ball 嘅巨金怪嘅 BB 啊！真係啦，你點樣㗎？太陽衣背好似係喎，紫紫地色嘅喎。我想要嘅太陽衣背啊！太好了，入套，好有情緒價值啊！冇啦，最後一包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尾班要中 God Pad 啦，爭氣少少啦。真係啱啱好兩個 top loader stand for 2張 hit。咁我哋一陣間尾版我要攞10個 top loader， 因為有2包，一包中 God Pad，一包中 hit， 搞掂。好，咁我哋呢家咧就開埋呢一個尾版嘅天啊，希望可以中到 God Pad， 尾版中 God Pad。不過喺我哋開之前咧，我哋嚟一個廣告先。
如果你好似我咁近排想抽衣貝，但係又唔知可以喺邊度買的話，其實唔使喺度左撲右撲㗎。近排就收到銀河潮想嘅邀請，叫我試下抽呢一個 PSA 10嘅衣貝 head 相啊，入邊都收錄咗好多唔同種類嘅衣貝啦，不論係 EX 定係舊一代嘅 V 同 V Max 都有啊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想收藏衣貝嘅話，就千祈唔可以錯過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家咧就即刻試下10連抽。第一個10連抽係抽唔中嘅，不意外，再嚟多次。第二個都唔中，嚟啦，中啦！哇，係中咗呢一個嘅水衣貝 V Max 啊！呢張卡我自己都有嘅，不過我冇攞到去鑑定。佢呢張係 PSA 10嘅版本嚟嘅。OK， 收貨。咁喺銀河潮相上面咧，除咗有佢哋自製嘅 head 相之外咧，都仲有一啲一番相可以抽嘅。咁我今次咧都睇下佢有啲咩新嘅獎品，睇下可唔可以抽俾大家一齊抽下獎啦。好，呢個日版 Pokemon 地平線啊，上魚31抽。咁咧仲有一隻黑色力空座，同埋有個模型燈啊。哇，其實嗰個比卡超杯都幾靚嘅，我想要比卡超杯喎。好，我試下先，我試抽下。嚟個10連抽咧，又10連抽都唔中嘅，認命啦。OK， 中咗一個模型燈。喂 ，OK， 10抽中一個 B 相，不錯不錯。另外咧，我哋都試埋銀河潮想自製嘅玩法，歡樂派對對對碰啊！揾翻 Pokemon 卡啦，我相信大家都中意 Pokemon 卡嘅，咁啊睇下我抽卡啦。哇，有咩怪？想中咩怪？佢嗰個靈碰咧係我頭先抽中咗嘅太陽衣貝啊！咁啊玩法非常簡單啦，總之就係咧，一係就係越多，一係就越少，所以我哋希望咧一係超好運，一係就超唔好運，咁樣先至可以攞到啲勁嘅獎品嘅。然後我許願比卡超啦，呢個大帽嘅比卡超，畫面上面咧就有2對啦，咁啊照咁樣撳嘅啫，逐對撳。啲相係咩咧？哦。就緊一張單卡，咁大家抽完獎之後咧，就可以去背包度睇翻自己有啲咩嘢係抽中過嘅，咁然之後咧，將一啲自己唔想要嘅嘢咧做回收就可以噶啦。咁回收咗嘅獎品咧就會變成潮樂幣啦，你可以用呢啲潮樂幣再去抽獎嘅，又或者咧可以去商城嗰度直接揀一啲自己想要嘅獎品，就唔需要抽嚟抽去啦。為咗答謝大家睇到嚟廣告嘅呢一 part 咧，我同銀河潮想都決定要送一個福利俾大家。咁大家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撈落條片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， 撳呢一個銀河潮想福利 link， 然後咧佢就會帶你去 App Store 嘅，咁你就 download 啦。登記完會員之後咧，就去福利嘅位置撳翻互動專區，然後咧就揾翻同歌 KTT 嘅福利屋密碼咧，就喺呢一度嘅。記得要打呢個密碼咧，先至可以入到去參加抽獎噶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準備咗呢啲獎品俾大家，就喺銀河潮想嘅 app 度做抽獎嘅。除咗抽獎之外，今次仲有一個福利都係人人有份嘅，只要撳入去右下角主頁，去翻我的優惠券，輸入密碼就可以有呢一個50蚊現金嘅 coupon 啦。俾個小 tips 大家，拎完 coupon 之後咧，活動期間消費滿200，仲可以參加新人福利屋，入邊嘅禮物都非常豐富，輸入密碼就可以參加啦。另外咧，銀河潮想都非常之好啊，推出咗限時活動，只要你喺出片嘅1個星期之內，同一個獎池觸發到2次 SP 嘅話咧，就會獎勵嗰個獎池單抽價嘅100至150倍嘅 SP 獎俾你啦。換言之咧，即係中咗2個獎就會有3個獎帶走啦。咁啊，活動嘅詳情咧都擺咗喺呢度噶啦，大家都可以停低睇一睇啦。哇，估唔到咧，你會睇到你條片嘅呢一度啊！我相信你絕對係我嘅忠實粉絲啊！為咗答謝大家咁支持我嘅影片咧，我決定私人準備呢啲獎品送俾大家嘅。如果你都想抽到呢啲獎品嘅話咧，非常簡單，就喺下邊留言寫得一次你抽卡最開心嘅經歷嘅話咧，咁你就有機會得到呢啲獎品啦。記住啊，就咁寫我要抽獎咧係唔計噶，因為你冇俾心機落去啊！冇俾心機嘅人係唔值得有獎品㗎，我哋要公平嘅，所以咧記得訂閱我同埋 follow 我 Instagram 同埋留言咧，咁先至符合今次嘅抽獎資格嘅。最後咧都喺呢度提醒大家，不論係抽卡定係抽獎都好咧，都記得要理性消費，根據自己能力去做啊。咁我哋就繼續翻去睇片抽卡啦。好，翻嚟啦，太陽衣貝係今次啦，揀都揀好咗啦。好，咁啊一個天入邊就有2包，咁所以我哋 total 咧係有4包嘅。喂，同我條嘅好實，好實，厚唔厚啊？你摸個歌 pad，我冇摸個歌 pad，我唔知啊。好厚，真係㗎？係冇線 N 玩完。OK， 美版不意外。話就話係 aim 呢一個歌 pad， 但係真係好難中㗎。講緊美版你要中 hit 咧，都已經好難中，因為佢係冇賠率可言嘅，所以就一個口號嚟嘅啫。係啊，口號嚟嘅就唔係真係會中嘅。口號嚟㗎，中過。哎呀，又冚晒。啊，
有個草衣啊！好到啊！我嗰個未開嘅，我哋呢排係沉迷玩美版啊，所以咧美版常客啦，已經係時候到我中歌 pad 啦。身邊嘅人係咁中歌 pad 咯，但係我自己係未中過咯，因為每次都係望住成件事發生咧，係好殘忍嘅。其實件事係冇事。有 A spec 但我見到，佢係好粉紅色，唔係啩？哇！哦，鮮衣，下張有咩啊？哇！有月衣、鮮衣版閃 version。我半心諗你話要中衣背啫嘛，話要中啲咩衣背喎？俾你咯。Prismatic 係冇贏過。係啊 ，Prismatic 係冇抽中過我哋，即係我哋喺拍片以外咧都成日抽卡嘅，唔係下下都拍片先抽卡嘅。抽 Prismatic 都抽過應該幾次㗎啦，買賓度，但係從來冇中過任何嘢咯，即係 EX 好似都淨係中過1-2張咯，係好慘烈嘅嗰個印象係。好，有冇閃啊？冇啊！但我見到有邊㗎喎。OK， 下張。再下張。唔係喎，有 SAR 邊喎，唔係有粉紅色邊喎，係咪啊？哦，火衣背係 hit 嚟㗎，你唔好咁樣啦，好難嘅美版要中到都 OK 啦，收貨。啱先講完話，我哋美版嘅Prismatic 係抽唔中任何嘢，就係抽過1-2次 EX， 今次都算係咁啦，抽到係衣背嘅 EX， 之前係不堪入目啊，火衣背。好，咁我哋呢家咧就嚟總結一下啦。喺呢個日版方面咧，就抽到呢個太陽衣背同埋呢個人物卡啊，好似都唔錯喎。抽到太陽衣背，抽到想要嘅嘢就已經很好了。然後咧美版方面咧，4包入邊中到呢一個嘅 EX 嘅 RR 閃啊！大家覺得如何啊？有冇抽過 Prismatic Evolution 嘅朋友仔留言同我講，你哋係咪好似我哋咁樣樣抽好多包都抽唔中任何嘢？留言同我講。依家玩卡有咩玩添？你中意拍 pat pat 啊？好，咁我哋呢家咧就去埋其他嘅鋪頭揾其他嘅語言嚟抽啦。我估應該繁中易揾啦，簡中易揾啦，韓文都可能有嘅，但係真係要揾下，睇下揾唔揾到，揾到就開埋，揾唔到就算數啦。隔離鋪有韓文？有啊，成日都有開。咁大鑊，咁要過去開埋韓文喎。Oh my god！OK， 哇，仲有1個鐘收鋪，咁我哋出發啦要。咁你有冇開中啲咩？鬼龍。開衣背但中鬼龍？唔係，我開韓文嘅。哦，你中咗鬼龍嗰張，哇，好勁！好，收到你，我哋呢家就過去。哇，正啊！銅鑼灣原來係抽卡聖地嚟嘅喎。我去買個卡啫喎。點解好似好陰森咁嘅？1樓1 C，太識我麼？寶富大廈呢？咪寶富大廈？呢好似保明。係喎，呢個保明。錯咗 ，sorry。即係點啊？死咗過嚟按波。有勇抽啊！認住我斜爹橫揮啊！抽勇嘅。喺對面啊，原來去錯咗邊啊！根據我哋嘅情報係話有韓文，但係去到問係賣晒。咁我哋唯有要繼續努力去揾下韓文啦。我記得有見過韓文嘅，我相信應該唔難揾。香港有卡鋪有做嘅，所以希望揾到啦。What the dog doing？ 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觀塘啊，收到好靠嘅情報咧。呢度有一間卡鋪係有賣韓文嘅 Pokemon 卡嘅，咁我哋就嚟睇下會唔會可以抽到韓文嘅衣背啦！巴啲卡渣，哇！比較啲揼親添。Hello，想問下有冇韓文嘅衣背嗰單啊？應該就冇啦，係啊。咁繁中咧？繁中都冇，我哋好似話係。OK。好，收到你。可能樓上3樓或者有。3樓。係。上面有冇哦，好啊，我去睇睇，唔該你。韓文有就有啊，不過唔係我哋想要嗰單啊。唉，
遺憾。跟住我哋就順便上去3樓睇下另外一間卡鋪會唔會有啦。頭先2樓嘅店員同我哋講啦，話樓上3樓呢間咧有機會會有，咁我哋一於睇下有冇先。我哋見到韓文卡啊，但係咧係 not for sale 啊。另外都仲有見到我個韓文嘅一個 stand， 一個卡嘅 stand 啦，不過就200幾蚊抽一張卡，所以就不考慮了。我哋睇下其他鋪頭仲有冇先。大鑊了，估唔到最有機會有韓文嘅2間鋪頭咧都冇貨啊！然後我以為繁中應該係最常見同埋最容易有啦，畢竟我哋係一個講廣東話嘅地方，點可能冇繁中呢？原來繁中係仲難揾啊！點算好呢？呢個冇理由呢條片得2個語言就收工㗎喎，搞唔掂啊大佬！好，咁我哋咧已經行晒成個觀塘啲卡鋪啦，估唔到咧繁中版同埋韓文咧係完全揾唔到喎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到觀塘嘅 APM 啦，睇下 Log On 咧會唔會有機會買到繁中版。Log On 咧係我哋今日嘅最後希望啦。好，咁我哋啱啱去完 Log On 睇埋咧，係冇中文版嘅泰晶伊貝啊！估唔到咧，香港作為國際大都會，能夠容納到唔同嘅語言，但係最簡單、最原始嘅繁體中文竟然係揾唔到啊！唔知邊度仲可以買到繁中版嘅泰晶伊貝咧？好多店家都話好難揾啊！如果你知道邊度買嘅話，就留言同我講啦。另外咧，我同銀河潮上都準備咗啲禮物咧，俾大家去抽獎嘅。個抽獎方法係如何咧？就碌翻條片嘅中間度睇啦。咁銀河潮上嘅 download 方法同埋抽獎方法咧，其實都已經喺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 度有寫到嘅，大家可以碌翻落去睇下啦。最後要提醒大家嘅就係抽卡要量力而為，根據自己嘅能力去抽，唔好上癮啊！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喺呢度我仲要好多謝嘅會員，排名有分先後，名單如下 ：Lemonade、PayP 啊、圓、范太歲、Miracle、小傑、從兒、有料、Happy、Chow、Pan、Kevin、我覺得 Best、Jasper、Hysteric、High Star、Ham、IC、譚貴一、3454 RSC、ZGLT 小白、你好、文波、Jimmy、Big T、X Ultra、子由、細 wing、CYH、喬、West Cereal、莎、米高華數機、Henry、Best Handler、Janice、Hayden、Ricky、WB、Nicola、Nathan、林奕良、Lucky、AL、Ken、Banky、Jerry、花生醬 Gel 頭、Carson、Sunny、Full Power、WYS、Joe Chan、Tony、Caris Lee、Andy、Tom、Sparky、Nick、魚蛋、Tony、Jason、Rina、Tempest、Pasa、GG、Eddie、Phil、Ho Long、Q、Bosco、小子、Ham、Banks、他媽哥、慈樹蛋頭先生、希希、HK、Chess、Way、Ho、小良人、Monkey、N5F、No Name、T1 區、Jaden、Ivan、Ken、Ken Lam、Lam、Vito、Sweet、New Moon Fan、PHL、Owen、Team Lam、Low、Ken、Kelvin Chu、Cyrus、Him、彤彤欣、JJ、Jamie、Wing 仔 Test Team、許俊、James、Podcast、Sheffield、Carrie、太酷、Shito、Rock、Capspa、阿楊、Just Not Like You、Lock My Door、Paco 啊！感謝大家嘅鼎力支持啊！我哋嘅會員人數已經突破咗100，去到109啦！多謝大家對我一直嘅支持，俾機會我 rap 鳩你哋啊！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